512其實係性價比係最高嘅啦。好。而家1TB 呢個硬盤而家都係儲呢個硬盤嘅價錢儲到好高，所以唔係好划算。OK， 換咗之後你有冇咩隱患啊，或者有咩危害啊對手機？而家呢個係確用係話技術都好成熟嘅啦，你呢個都唔使擔心咩。所以我就睇到網上睇到你個片，我就過嚟。專登過嚟你幫我整啦，係啊，放心。OK， 你放心。係啊，我睇到你好多片㗎啦。在睇片之前，麻煩大家免費訂閱我。影片嘅最後呢，附有詳細嘅路線，而需要維修電子產品嘅話，可以根據路線直達我嘅鋪頭。我係華強北小林。係 ，Hello， 你係咪小林啊？你好。係，我係 YouTube 咧個機械貓嗰度睇到你個片嘅，所以我特登過嚟揾你。而家手機咩問題？係咁嘅，因為我呢部機咧係128㗎嘛，咁係依家唔夠用啦，所以我睇到 YouTube 上面咧就話可以擴容嘅，所以我就想了解下可唔可以幫我做咧？可以啊，係啊。呢部係16 Pro 嚟嘅。16 Pro 係。但係而家我係128嚟嘅，係，但係而家一邊冇晒資料咯喎。係我自己 backup 咗噶啦。OK， 而家128，而家呢個擴容係話佢加到512同埋1TB，你又可以選擇係。咁價錢有咩區別咧？係啦，價錢就512嘅係680蚊，同埋1TB 係1250，差一倍嘅價錢。差一倍嘅價錢。係啦，但係成咁換咗之後，你有冇咩隱患啊，或者有咩危害啊對手機？而家呢個係擴容係話技術都好成熟噶啦，你呢個都唔使擔心咩。但係擴容之後咧，我鋪頭都有俾你保養噶啦。而家係保養3個月，而家3個月之內有大病咩問題，我鋪頭去隨時幫你保養噶啦。呢個你唔使擔心。咁我揀512啦，幫我。但係512其實係性價比係最高嘅啦。好。而家1TB呢個硬盤而家都係儲呢個硬盤嘅價錢儲到好高，所以唔係好划算。OK， 咁加到512咯。咁我仲有一個咧，就呢個耳機嘅。咁耳機依家就10幾分鐘我就用唔到噶啦，就充完電用咗10幾分鐘就用唔到噶啦。咁快？係啊，所以我就諗下有冇咩方法可以幫下我咧咁。呢隻係對3都係第4代。呢個係第4代嚟嘅。用電好快，話一般都係電池老化係應該都有電池噶嗰啲個耳機。呢個兩粒兩粒呢個位置全部都有電池嚟嘅。OK，但係呢隻可以換電池就OK 係，但係換電池我報個價俾你就係而家一齊換係話係180蚊一對，180蚊一對，咁都幾平下，都幾大嘅。原裝電池嚟。好啊，唔該幫我都一齊整啦，好冇 ？OK， 好，冇問題。唔該晒。即係要幾耐咧？而家兩部整落嚟大概2個鐘咯，咁樣2個鐘，好嘅。OK， 你呢度坐下先咯。好，唔該晒。OK， 而家我叫師傅安排幫你整緊，係你坐下先。係啊，我好煩嘅一樣嘢，真係我每一次咧都係用個 iCloud 啊嘛。咁一個月咧2TB 咧都要68蚊一個月，所以成年落嚟咧都係成1000幾蚊都要噶啦。所以我就話想擴容，就係將我嘅手機個容量搞大啲，就方便啲咯。如果你用多幾年嘅話，其實擴容嘅話係比較划算咯。如果你一個月幾十蚊，一年嘅落嚟，其實都係68蚊。係啊。咁依家我就驚嘅，其實都係頭先講嘅，即係危害啦，即係隱患咯。係啦。即係如果係你頭先講嘅係冇影響嘅，咁就我就定好多。而家華強北呢個技術好幾年前已經都比較成熟㗎啦，所以咧都係，所以我就睇到網上睇到你個片，我就過嚟，專登過嚟你幫我整啦。係啊，放心。OK， 你放心。係啊，我睇到你好多片㗎啦，已經係。好。你有冇其他手機你可以加個 WeChat？ 而家整好嘅話，大概2個鐘都冇咁快，你去食嘢先。好。係呢個係嘛？係啦，呢個。呢個係有個好。呢部後備機係咪？唔係，我嘅都係蘋果嘅。OK。係啦。好。而家大概整落嚟2個鐘之後咧，我整好微信復你咯。好，我加咗你啦。好。OK， 好。咁我等陣過嚟咯。係。好，而家我整好微信通知你。好，唔該晒。唔使。
，hello，誒你好，搞掂未啊？誒搞掂啦，係啊攞俾你睇下先。好，呢部係話而家加到係512，你檢查512好係，perfect。資料係話你自己翻去屋企自己備份咗，係我自己翻去先搞啦。係好。你檢查下其他功能有冇問題，而家師傅都幫你 check 過噶啦。OK 啦，OK 啦，相信你啦。呢個耳機又話係呢個膠紙有聽日再搣走吓，而家聽日重冚黐膠嚟嘅，係電池呢個耳機都有保養3個月嚟嘅，所以依家唔可以用，可以用，只不過要聽日先可以搣佢。係啦，而家係正常用，冇咩影響嘅啦。好，唔該晒，好唔使。咁呢個幾錢啊？總共 ？OK，我數幫你計下數吓。係。而家呢個係688，同埋個耳機係180蚊，一齊 total 係860蚊。哦，860蚊係嘛？咁微信係 OK 嘅係嘛？微信、支付寶都 OK，好嘅，就數呢度係嘛？係。OK，收到啦，多謝你。唔該晒，下一次我再幫襯你，如果有需要，好唔好 ？OK，有咩問題再 WeChat 我就 OK 噶啦。OK，我加咗嘅啦，係，OK，拜拜。